Hello，大家好。今日豬中學堂想同大家分享下上兩集我哋講過嘅凍咖啡嘅沖煮手法。今日會講冷萃咖啡。冷萃咖啡嘅製作原理係用低溫長時間去萃取，從而減少咗咖啡因裏邊嘅酸同埋苦澀嘅物質釋出，可以令到咖啡更順滑、甘甜同埋低酸度嘅口感。好，我哋準備嘅食材有咖啡豆啦。咖啡豆可以用中度嘅咖啡豆，咁中度咖啡豆會有啲咩嘅風味出嚟？就朱古力或者堅果嘅風味，或者可以用淺中嘅烘焙嘅咖啡豆，可以有釋出呢個發酵味同埋有呢個花果嘅香味。好，第二個就係要研磨。我哋會用粗研磨度去做呢個萃取嘅，咁大概去到好似粗嘅海鹽或者粗嘅砂糖嘅粗度。咁第三樣嘢就係一個密封嘅容器，一個玻璃嘅密封容器，因為咧我哋需要放佢入去雪櫃，因為雪櫃會比較多唔同嘅氣味，所以我哋要密封。咁或者揾一個專用嘅冷萃咖啡嘅壺都可以嘅。咁第四樣嘢咧就係水，所以我哋用常溫水啊，唔好用熱水。OK，咁一陣間我哋會做一個沖煮嘅過程嘅。咁比例咧，我哋會用1:12或者1:15。咁呢個就可以做完出嚟就可以直接飲。若果想濃啲要加冰嘅，我哋可能會做到1:4或者1:6。OK， 咁好啦，我哋嚟做一次示範一次點樣去做呢個冷萃咖啡。咁我哋今日會用呢一個雪梨。我哋今日會用20g 嘅豆，好磨豆，我哋要用粗研磨。好，我哋準備個玻璃杯。我哋將所有嘅咖啡粉好，我哋將所有嘅咖啡粉倒落個杯裏邊。好，跟住我哋準備室溫水。首先落唔使啦，直接落300ml嘅水。可以攞匙羹或者攞攪拌棒攪勻啲咖啡粉。好，咁跟住我哋就可以放佢喺室溫嘅環境之下1到2個鐘，跟住先至放入雪櫃。咁其實12個鐘之後再會攞佢出嚟。OK， 出邊亦都有好多呢啲冷萃嘅已經包裝好晒、磨好晒份嘅冷萃包，咁就適合一啲屋企冇磨嘅朋友，又想飲冷萃咖啡嘅。非常之啱用。OK， 跟住你直接就攞呢個出嚟，咁佢已經磨好晒粉，我就成包倒落去，擺落去個玻璃容器裏邊。咁呢個咧就係20g嘅咖啡粉，我哋都係一樣倒300ml嘅水。
就將個冷水包浸一浸個咖啡，浸濕佢。跟住都一樣啦，吸蓋喺室溫裏邊等大概1至2個鐘，跟住我哋就先至放佢入雪櫃冷凍，放佢入雪櫃12到16個鐘，跟住攞翻出嚟就可以飲噶啦。好，經過12個鐘頭冷水之後，我哋就攞翻佢出嚟。OK， 好，首先我哋就處理咗呢一個先。咁呢一個係我哋琴日直接落粉落去冷水嘅，咁我哋需要過濾嘅。好，倒出嚟嘅時候輕手啲，盡量唔好將啲細粉倒翻落個濾壺裏邊。好，搞掂。咁我哋過濾完之後就可以飲用噶啦。跟住就係呢一個就係我哋琴日第2個步驟做嘅，就係已經整好嘅冷水包。我哋只需要攞翻個冷水包出嚟，唔需要隔粉。好，搖勻就可以飲噶啦。好，佢已經流完啦。咁我哋就擰開個濾杯。咁冷萃完出嚟嘅咖啡咧，你可以雪喺雪櫃，可以放5至6日都可以嘅。咁所以呢，一次過做咧，就可以做大量啲，咁就按翻個比例，你就可以隨時喺雪櫃就可以攞到冰凍嘅冷水咖啡出嚟飲噶啦。好，完成。咁我哋就試一試個風味。呢一個係用雪梨嘅咖啡嚟做嘅，好香嘅酒桶發酵嘅味道，甜感好出，同埋個vanilla嘅味道都好明顯。OK， 唔錯。呢個就係冷水包做出嚟嘅。放喺雪櫃放1、2日之後，或者1日之後再飲咧，風味更加突出。呢個係紅酒日曬嘅咖啡豆嚟嘅，好香呢個紅酒嘅味道。唔錯。好。再分享多少少啊！咁記住放翻入去雪櫃嘅時候都要密封佢，因為雪櫃比較多唔同嘅氣味，咁咖啡好容易就會吸到雪櫃所有嘅唔同嘅氣味，集咗落去之後咧就會唔好飲噶啦。OK， 我哋重溫一下我哋今日所講嘅冷水咖啡究竟點樣去製作。豆我哋要20 gram， 咁若果係淺烘焙嘅咧，會就出花果香味嘅。咁中烘嘅話咧，中烘或以上嘅咧就會有朱古力啊、堅果嘅味道嘅。好，跟住研磨就要粗砂糖或者係粗鹽嗰個粗度。咁跟住水分比1:12到1:15就可以冷萃完之後即刻可以飲。如果你要加冰嘅話咧，就1:6到1:8，咁要加冰飲嘅。咁水溫咧就用常溫水，咁就
重點要留意咧，就加水之後咧，最好就室溫等待1到2個鐘頭之後先放入雪櫃冷藏。雪櫃冷藏咧，你要12到16個鐘。假若有人真係我飲過，比較單薄啲喎，我想再濃郁少少，你可以去到18個鐘都冇問題嘅。咁記住要用密封嘅器皿去冷萃，因為雪櫃比較多雜質或者唔同嘅氣味，咖啡好容易就會吸咗嗰啲唔同嘅氣味，咁影響我哋呢杯咖啡冷萃出嚟就會有啲唔同嘅氣味喺裏邊㗎啦。咁冷萃完之後，過濾完之後，你可以放翻入雪櫃，放3至7日都冇問題嘅。因為若果再一路放落去喺雪櫃裏邊咧，佢會慢慢你會發覺，我每一日飲我都會有少少唔同嘅變化嘅。咁我建議就1到可以放1日或者2日之後先至再飲咧，你會飲得出有明顯嘅唔同嘅分別。好。咁今日嘅冷萃咖啡嘅分享就到呢度為止啦。咁希望大家可以繼續支持我哋朱沖咖啡。咁朱沖學堂就會下一次再同大家分享一下唔同嘅咖啡沖煮方法。多謝晒，拜拜！記住訂閱我哋同埋俾個 like 我哋。OK，下次見，拜拜。